哥哥，我真係覺得咧，我哋幾時咧過馬路又好啦，揸車又好啦，都一定要注意呢個交通安全，係咪先？當然啦，其實咧好多信息咧帶俾大家㗎啦，不過唔知大家有冇注意啫。所以今日呢，有位小朋友咧特別咧將呢個信息咧強調咁樣咧講俾各位小朋友知㗎噃。係啊，我哋身邊呢個同學仔啦，你叫咩名啊？自己介紹下自己先啦，我你。叫關浩江，英文名叫 Matthew， 讀啟基小學嘅幾多歲11歲。 ？Matthew 你好 ，nice to meet you。 Read YouTube。哇，好嘢！好啦，咁啊，其實咧 Matthew 咧都係一個咧小小嘅發明家嚟嘅。咁佢今日咧帶上嚟嘅發明品咧，完全咧就符合頭先你所講嘅嘢啦，就係道路安全嘅守則啦。好，我想問下，首先你介紹下今日，哇，呢一個咁壯觀，何其壯觀嘅啲模型啊模型係乜嘢嚟咧？你屋企附近？咁靚嘅呢個。你屋企附近好，咁啊，請講解下先，逐少講解下先。我呢個發明品嘅名叫做道路乘客保護系統。道路乘客保護系統，好。我呢個發明品係有3層膠。哦，藍色呢個係嘛？係啊，呢個係啦最底嗰層係有一層腍嘅記憶可以射力嘅記憶啫喱。哦第2層都係差唔多質地嘅，只係六角形可以射開啲力。最面頭嗰層就係直膠，可以防火同埋保護裡面啲嘢。OK， 但係我想問咧，你今日帶上嚟呢3種咧軟膠啦，究竟你個發明品用喺邊度咧？我呢個發明品係用喺馬路嘅迴旋處。 OK，咁啊，所以今日咧帶咗呢個模型嚟咧嚟講解下係咪啊？嗯好，咁啊點樣用法咧？如果有車撞咗落去迴旋處、燈柱或者石壆嗰啲都可以唔會反射力。係啊，可以射力同埋唔會反彈，周圍撞啲車。哦，咁啊，其實好明顯啦，呢一個嘅模型咧都講解咗啦，即係好似呢個畫面咁樣啦，即係譬如話斜路啦、落迴旋處啦，有時啲車咧太快啦，可能天雨路滑啦，咁啊線咧就係唔小心咁啊撞咗迴旋處度啦，咁啊有你呢啲嘅記憶膠同埋軟膠射力，跟住咧就可以保障咧就係嗰個駕駛者嘅安全啦。萬一又唔小心啦，好似呢部車仔咁樣啦，撞咗落燈柱度，都可以咧用你所發明嘅軟膠去射力，咁就可以咧保障其他道路使用者嘅生命啦，係咪啊？哇！你好偉大喎！係咯，同埋咧，即係我覺得你嗰個細心咧，就唔係淨止用一層膠啊，即係我見一個你話係啦幾層啦，嗰個設計咧，好似都好似有啲皮膚咁樣一層層個保護係咪啊？係啊。 OK， 我想問咧，今次呢個發明品咧，究竟係你自己一個諗啊，定係咧其他人有俾意見你嘅咧？係上次南邊圍交通意外呢個模型。即係呢件事件令到你引發你諗起呢一個發明。因為我睇到，好心痛，好唔開心係嘛？所以我諗到發明呢樣嘢。咁啊，希望咧你嚟緊發明嘅軟膠咧，能夠即係可以幫助到萬一有唔小心嘅情況之下發生意外嘅道路使用者啦。好，咁啊，其實我想問咧，即係自己平時啦，見你咧都好精靈㗎嘛，好鬼馬㗎佢樣真係啊！咁啊，其實平時自己咧即係多唔多咧諗一啲嘅新嘅啟發啦，或者咧好天馬行空都諗得通嘅，好中意諗嘢嘅咧？都係嘅。係。因為平時覺得有啲嘢仲唔係最完美嘅，所以我就諗緊點樣可以改良去到最好嘅。呢個係你其中一個嘅啟發發明品，定係第一個發明品嚟㗎？呢個即係仲有好多嘅。係啊。嗱，咁啊，除咗呢個咧，你覺得咧未夠完善啦，所以你幫佢完善咗呢樣嘅情況啦。咁仲有冇啲你仲見到喺呢個生活上面出現咗嘅？你覺得係未完善嘅？透過你嘅腦袋諗一啲完善嘅方法出嚟講嚟聽下啦。好似花灑咁。跟住咧？因為花灑係好浪費水嘅。係啊。所以我就諗到加一個掣可以慳水。哦，即係平時嗰啲花灑咧，就可能嗰啲窿咧都好多啦，係啦，好密啦，咁就變咗咧會好嘥水。咁你加咗個掣之後咧，你集中咗啲水定係還是啲水慢啲咧？定係係啲水慢啲，同埋可以校唔同嘅速度。哇！原來你個人都幾偉大喎！係咯，同埋我想話你有冇將你啲分享，即係你自己作品咧一齊分享俾你啲同學仔嘅？即係嗰個花灑撳掣有冇諗住介紹俾同學仔啊？
如果發明嘅話，肯生產嘅話就應該可以俾啲同學用嘅。睇嚟我要向呢個生產力促進局咧，即係提出呢一個嘅建議啦，即係喂，但係話時話喎，即係你呢個發明咧，我覺得咧真係幾偉大同埋咧真係幾實用嘅。但係你呢個發明有冇名字咧係屬於你嘅發明品嘅咧？我呢個發明品個名叫做道路乘客保護系統。道路乘客保護系統，咁啊希望嚟緊咧，即係運輸署咧可以咧，即係參考呢一方面嘅發明，跟住咧就引用佢，保障下大家都安全啦，嗬。係啊，即係咧好細個咧就可以有呢啲咁用心嘅發明啦，即係非常之好啊！姐姐同埋哥哥一定要向你學習下。致敬，跟住嚟個10先致敬嚟個10。姐姐到依今日咧好開心啦，能夠請到咧就係呢一位小發明家，就係 Matthew 上嚟同大家傾偈嘅，多謝晒你。